多謝書班嘅獻詩，各位早晨，恭喜恭喜恭喜大家新春蒙福，主恩滿日，好唔好啊？係，願主特別賜福俾大家。在今年大年初二，我哋有機會翻嚟做禮拜。其實在呢個大嘅節期裏邊呢，我非常嘅欣賞大家能夠咧係揾到優先嘅次序，就係無論今日係開年咧，大家咧都翻到教會當中嚟到咧係擺上，讓上帝擺做第一，非常難得嘅。咁有人話牧師啊，你都要講道啊，咁係啊。無論乜嘢時間咧，我哋都要咧，無論得時不得時，我哋都要咧係宣講神嘅說話。其實幾十年嚟咧，好多時候係年初一係禮拜日添嘅，咁我哋都要講道。咁咧，我哋嘅規矩咧，就算一個人喺度咧，我哋都要講嘅，因為咧崇拜我哋係唔能夠咧係停止嘅。同時咧，有陣時我覺得係一個福氣嚟嘅。好似今日年初二，我有機會見到咁多弟兄姊妹同大家祝福，同大家問安，並且咧大家互祝咧係新年。你話幾咁難得咧？係咪啊？希望大家向左右隔離恭喜好唔好啊？恭喜恭喜啊！各位，呢個係大家庭嚟噶。咁咧今日咧，我哋響教會裏邊一齊做開年咧。唔使淨開年飯嘅，而家我哋咁樣咧，都係開年，係咪啊？我哋一齊咧，喺個家庭嘅裏邊咧，係分享呢個咁好嘅福氣。各位今日咧係雞年開始啦，大家都知道咧，近來咧，你喺報紙啊、電視啊或者廣播啊，都聽到好多關於雞嘅故事啊，或者雞嘅祝賀。咁啊，大家中意食雞嘅係咪啊？但係我哋牧師又唔中意食雞嘅喎。點解牧師唔中意食雞咧？唔係嗰啲真嘅雞。原來咧好多年前咧，建道神學院嘅院長劉福群博士咧，佢就引用呢個咁嘅術語。佢話凡係咧臨時叫你講道嗰啲咧，就叫做食雞啦咁。咁所以我哋牧師係唔中意嘅咁。咁啊，其實我哋都好多次嘅喎，好多時候咧。啱啱開堂，點知個講道講完咧唔嚟得喎，咁啊我要企上嚟食雞嚇，但係咧雞咧其實一上到雞嘅時候咧，大家都知道雞係一種提醒嘅作用嘅。當你瞓到好冧嘅時候，突然間聽見雞叫聲咧，哇，非常嘅警醒嘅一種警醒嘅作用。大家咧而家喺香港住好少機會，如果有機會去到新界、去到農村嘅地方咧，朝頭早聽見雞啼咧，實在係非常難得。有一種咧係家鄉嘅，有一種咧係好似咧好親切嘅感覺。咁我哋好少聽到雞啼，嗱雞啼咧好好聽嘅。咁咧，但係在聖經嘅裏邊咧講到雞咧，只係得兩次嘅啫。記得邊兩次嘛？第一次咧。就係耶穌提醒彼得，你唔好咁牙刷刷啦，話乜嘢都唔怕，人人都離開你，你唔離開我唔離開你啊，講呢啲咁嘅說話。但係咧，耶穌話雞叫以先咧，你要3次不認我。嗱，呢個咧係提醒彼得要小心，要小心。嗱，咁咧，所以咧雞第一個聖經提到嘅就係。雞叫以先，你哋咧，你會3次不認我。仲有第二次提到咧，耶穌咧向住耶路撒冷流淚祈禱。佢話：你知唔知道啊？上帝愛護你，好似咧母雞撫養關懷呢個咧係小雞一樣啊！即係話咧，換句話嚟講，如果用聖經嘅嚟講到雞咧，有2個好重要嘅信息。一個信息咧就係你要警醒禱告，免得入了迷惑。第二咧就係在新嘅日子嘅裏邊，我哋唔使懼怕，唔使驚慌，因為神保護我哋，好似母雞保護小雞一樣。哇，真係非常好嘅信息。
嗱，今日咧係3段經文咧，都有一個好特別嘅信息嘅噃，就係咧講到咧係原來啊，上帝所需要嘅祭係乜嘢咧？就係咧行公義、好憐憫、存謙卑嘅心，與上帝同行。第二段經文咧係講到咧，原來上帝揀選有智慧嘅人啊，揀選咧愚拙嘅人，使有智慧嘅人咧係羞愧嘅。我哋咧上帝與我嘅睇法好唔同嘅。同時咧，今日咧第3段經文講到8福。嗱，咁咧3段經文咧都係俾我哋睇到神用另外一個角度嚟到睇事物。嗱，今日咧我特別咧用一個題目，呢個題目咧就係好配合咧今日咧年初二嘅。咁咧就係嗱，我哋咧講道好多時候咧要處境式嘅講道。如果我今日講其他嘅嘢咧，好似大家話誒今日年初二咁，大年初二流你唔講啲咧配合新年嘅嘢咩咁？所以我講配合新年嘅嘢，我題目就係主賜真福迎新歲，一齊講好唔好啊？主賜真福迎新歲。嗱，咩叫真福啊？咁難道而家嘅福氣唔係真咩？咁嗱，首先咧同大家解釋個福字。嗱，福字咧喺字典嘅裏邊咧都係咁樣寫住法，就係福吉事如富貴壽巧。嗱，即係好緊要，又富貴又壽，又富貴壽巧。第二咧就係一種充滿善意嘅行為。嗱，呢個咧大家咧都邊個唔中意福？呢個福字咧係一個非常好嘅一個字句。嗱，咁啊祝福咧，祝福眾土也，祈福也。嗱，但係好多時候咧，好多人咧就係唔用祝福。嗱，祝者土也，唔好以為淨係牧師先可以祝福喎。啊，今日好多人話今日冇牧師喺度，啊，揾個平信徒祝福得唔得啊？咁其實係得噶。點解啊？祝者祈也，祈禱也。嗱，今日咧好多人就用錯咗啦。特別咧，我哋成日講話上帝祝福你，啱唔啱啊？上帝祝福你，上帝祈禱你有福啊！上帝點樣祈禱啊？上帝賜福俾你噶嘛？所以咧，我今日發現到好多牧師啊、大牧師啊，甚至咧主教，我聽佢講，願上帝祝福你。有個祈禱好多祝福，用神祝福。嗱，呢個係錯誤，因為神係賜福嘅。咁咧，而家我祝福你好唔好啊？嗱，就祝福你啦。嗱，而家我祝福你，我為你祈禱，為你咧祈福。嗱，祈福。嗱，呢個福字咧，另外咧將佢拆開佢咧，側根係神字邊。呢個神字邊咧係一個咧係祭祀咁，又祈禱咁解啊。側根咧一口田，一口田咧舊陣時咧有得食就搞掂噶啦，有得食就搞掂。一口田有田咧，有田有地啊，咁即係話咧起碼嘅生活解決啦。所以咧物質豐盛也。嗱，因咁嘅緣故咧，就係舊時嘅人咧認為咧，我係有物質豐盛，但係咧都要咧係感謝神嘅恩典。嗱，咁呢個咧其實我哋中國人造字咧都有佢嘅原因嘅，有佢嘅技巧嘅，同埋有佢嘅一種嘅心思。嗱，所以咧福字祈也，一口田，即係物質豐盛也。但係今日好多人一講到個福字嘅時候咧，就用第二個方法嚟到解釋，嚟到睇。好多時候咧，將個福字咧一味集中在我自己嘅。大家睇睇五福點講啊？五福咧就係妻財子祿壽。呢個咧大家都知道係緊要啦。五福點解啊？家有賢妻，財運亨通，兒孫滿堂，升官進爵，長壽健康。邊個唔中意啊？啊！但係咧呢個都係男性社會嘅觀念啊！咁啊家有賢妻，咁啊如果係女界點講啊？咁家有咩夫啊？咁啊嚇！咁啊呢個咧都係咧用一種咧係男性社會嘅一種觀念，一種咧好保守。但係啊，加上現代人嘅想法咧，就係加上事業有成啦，幸福健康愉快啦。就名成利就啦，兒孫孝順啦，
家庭和睦啦，等等等等。嗱，咁咧如果有呢啲嘢咧，就你會話呢個係有福嘅人啦，有福嘅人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古代嘅文學啊，古書裏邊嘅描述咧，用另外一個角度嚟睇，原來咧古書所講嘅五福咧，佢係乜嘢咧？係富壽康寧、柔好德、巧聰明。嗱，呢個係古書所講嘅五福。富有錢當然係福啦，壽長壽啦，康寧咧好緊要啊，有健康同埋心靈，其實係身心嘅康泰。上個禮拜咧，我寫揮春，一寫就寫咗啫，唔知幾多個福字，大家個叫我寫個福字，一筆福嚇。咁咧，但係好多人叫我寫牧師寫身體健康啦。咁我話身體健康唔夠喎，咁問下點解唔夠啊？其實身心康泰先好啊，身心康泰，你個身體健康，但係心靈唔健康得唔得啊？其實唔健康嘅嚇，身體健康，心靈唔健康啊，其實咧就等於係唔健康啊！你個心裏邊咧有喜樂有平安咧，你身體自然健康，係咪啊？所以今日好多人咧淨係掛住身體健康，咁咗你身體健康，其實唔係個心仲緊要啊！個心如果唔健康，搞唔掂嗱。咁所以康寧咧，即係話咧，你內心有平安有寧靜，係非常好嘅。柔好德係講乜嘢啊？柔好德係做好事啊！原來咧做好事就係一種福氣嚟嘅啊！如果你有機會做好事咧，就係福氣嚟嘅。不過有時喺香港做好事俾人會鬧嘅，咁有某人俾啲錢個乞衣咧，就話原來犯法嘅咁啊！咁當然啦，呢個係人嘅睇法啦。嗱，所以咧變咗咧係今日好多人唔敢做好事嚇，咁變咗咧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。其實做好事咧就係福嚟㗎啊！所謂唔怕做多啲好事。跟住咧，巧聰明咧，嗱，今日連初二都唔怕講，各位巧聰明即係咩啊？即係死得好啊，係咪啊？哇，都係福嚟噶啦！原來咧，中國人嘅智慧真係好好。原來咧，真係咧，瞓下一覺咁啊，平安嘅翻去幾好啊！呢個咧真係原來係一個咧係巧聰明，即係話咧一個好嘅離開。嗱，咁啊，到底啊，我哋中意得着乜嘢先係叫做福咧？咁嗱，其實好肯定嘅，福係咩嘢咧？係一個好字。但係咩叫做真福啊？咩叫做真福？係值得我哋思想，值得我哋思想。嗱，主耶穌咧卻係用另外一個講法，好奇怪嘅，在馬太福音5章咧，有解經家話咧，唔係8福啊，係10福。因為咧要咧將佢砌成咧好似咧10誡咁樣，更加咧有人話係7福。點解咧？第8福咧就係俾人鬧得係福嘅，唔係好啱咁。但係無論點樣，解經家用咩方法解釋都係假。但係咧耶穌確實係講咗8樣嘢，係乜嘢咧？第一，心靈貧窮嘅人有福。嗱，舊陣時嘅翻譯就叫做虛心嘅人有福，因為咧天國係佢哋嘅。仲有咧哀慟嘅人有福，奇怪，因為佢哋必得安慰。仲有謙和嘅人有福，因為咧佢哋必承受地土。飢渴慕義嘅人有福，因為咧佢哋必得飽足。憐憫人嘅人有福，因為佢哋必蒙憐恤。清心嘅人有福，因為佢哋必得見上帝。締造和平嘅人，嗱，我喜歡舊陣時嘅翻譯，舊陣時翻譯叫做乜嘢？就係使人和睦嘅人有福，因為咧就佢哋必稱為上帝嘅兒子。為義受逼迫嘅人有福，就因為天國係佢哋嘅。咁啊，人若因我辱罵你哋，嗱，因我辱罵你哋，嗱，呢個我咧即係話為着真理，為着耶穌，為着信仰辱罵你哋嘅，
迫害你哋嘅，捏造各樣壞話，毀謗你哋嘅，你哋有福啦。嗱，當時嘅信徒咧，好多時候面對呢樣嘢嘅，而家好少啊。跟住咧，耶穌話你要歡喜快樂啊，因為你在天上嘅賞賜係好多嘅，在你哋以前嘅先知啊，咁樣迫害你哋咁。嗱，各位讀完呢度咧，我相信大家聽過無數次嘅八福，可能咧大家咧都覺得慣咗啦。究竟耶穌點想法咧？咁耶穌嘅想法咧係同我哋嘅想法完全唔同嘅。佢想到嘅唔係物質嘅豐富，唔係生活嘅豐富，唔係物質嘅豐裕，而係乜嘢啊？大家留意，原來咧你發現到耶穌所睇嘅係更深嘅體會呢，真嘅福氣係乜嘢？真嘅福氣其實頭先我哋所講嘅妻財子禄壽嗰啲福咧，係未必係真嘅福。有陣時咧，錢財多都未必福噶，係咪啊？嗱，原來真嘅福係咩福啊？咁原來更深體會咧，真嘅福氣係乜嘢呢？原來係一種生活嘅質素。最近我聽見有一個弟兄講俾我聽，話佢嘅親戚係因為跌親，而家咧完全咧係失去咗活動嘅能力，甚至好似個植物人咁樣。咁咧佢覺得好辛苦。佢講句說話，佢話佢冇晒 quality of life 啊，即係話咧冇晒呢一種咧係生活嘅質素。嗱，各位，生活嘅質素係好緊要嘅，但係呢個生命嘅質素咧係更加咧內在生命嘅意義、生命嘅質素、內心嘅問題，係生命嘅意義，唔係得着乜嘢，而係付出乜嘢，係施予乜嘢，係關懷乜嘢。嗱，今日咧好多人就忘記咗呢個重要點，就係今日認為咧樣樣都係要得着，忘記咗咧係要付出嘅。原來咧耶穌所講嘅福氣係咩啊？一種更高嘅生命嘅境界，一個更高尚嘅人生嘅目標。啊，各位，哇！原來耶穌用咁嘅睇法嚟解釋咧個福字。各位，讓我哋深入嘅了解下。原來呢個福字原文嘅意思咧，我曾經先個禮拜講過，就係 higher happiness， 更高級嘅喜樂啊，唔係低級嘅喜樂，係高級嘅喜樂。點樣叫高級嘅喜樂咧？咁嗱，我哋再慢慢嘅分析。主耶穌認為啊，願意虛心接受除去個人成見嘅人有福，即係話咧，你倒空你自己，覺得我仍然未夠噶，我仍然要接受，我仍然咧要虛懷若谷，應該要擁有咧更多嘅需要接受。好容易咧，我哋唔肯接受人嘅意見，我哋咧應該咧要咧係用接受嘅態度。嗱，今日世界上面好多嘅問題就係別人講嘅嘢唔合自己嘅心意，我哋就批評，我哋就指責。嗱，其實呢種唔係虛心，唔係叫心靈貧窮嘅人，仲有為自己嘅罪、為他人嘅苦而流淚嘅人，即係話咧滿有同情、滿有關懷，可以講得話悲天憫人，用呢一種咁樣嘅態度嚟到咧面對別人嘅時候咧，為他人而流淚，為自己罪而流淚嘅人咧係有福嘅，因為佢哋必得到上帝嘅安慰。仲有溫柔嘅人，溫柔嘅人唔係軟劈劈，唔係冇晒脊骨，唔係咧冇晒主見。溫柔係乜嘢啊？能夠懂得自己控制自己嘅情緒嘅人有福。今日咧唔懂得控制自己情緒嘅人咧，就的確係好多問題啦。最近大家睇到報紙，因為咧一個乘客佢落車唔記得撳鐘，咁個司機就照行啦。結果咧佢嬲起上嚟咧，就拉個司機咧離開個駕駛座位。個司機揸緊車噶嘛，拉佢哋嘅時候，結果架車咧就撞埋去，連到咧個鋪頭上邊嘅假天花成個跌晒落嚟。喂，其實唔關個司機事啊，但係俾人家拉出嚟，
個情緒控制唔到。原來今日有好多人咧控制唔到情緒嘅啊！因咁嘅緣故咧，所以話清心嘅人有福，控制情緒嘅人有福，溫柔嘅人有福。其實係咩意思？就係因為咧，我哋懂得邊個時候應該發怒，邊個時候唔應該發怒嘅人係有福嘅。渴慕真理，今日大家有冇渴慕嘅心咧？大家好想聽，好想知道呢種渴慕，但係如果你話不外如是啫咁吓，不外如是啊，或者話聽慣咗咯，我唔需要再聽。嗱，呢個咧冇渴慕嘅心，你冇話之得着嘅。今日如果大家在崇拜嘅時候有渴慕嘅心，期望更深了解上帝嘅道，呢個人有福嘅。咁仲有用愛心同情，設身處地了解他人嘅人有福，真係設身處地，即係站在別人嘅立場當中嚟睇事物。今日好多時候係用自己嘅態度嚟睇事物，所以咧咁樣嘅睇法，結果咧我哋係失去咗呢種福氣。心地清明啊，內心潔淨嘅人有福。大家都好喜歡咧，我寫嘅一首短詩吓，手把青秧插在田。咁第句咩啊？低頭便見水中天，心地清明方為道，退步原來是向前。嗱，有人叫我再寫啊，咁呢首咧好有禪意嘅短詩咧，俾我哋睇見今日好多時候最緊要就係心地清明啊！唔好咧成日掛住咧自己爭，低頭咧我哋見到個天啊！好彩俾人好似俾人睇小，插秧一樣，低咗頭見到啲水，我見到天啊！你咪抵小我咯。但係咧，耶穌基督話在前嘅在後，在後在前，哇！真係好有意思，做人嘅道理。嗱，仲有使人和睦嘅人，使人和好嘅人，多建橋樑嘅人，少築圍牆嘅人有福啦。嗱，今日有好多人咧係建好多圍牆。各位，今日香港太多圍牆啦，人與人之間成建嘅圍牆，政治嘅圍牆，不同立場嘅圍牆，隔開晒我哋，使我哋唔能夠同人溝通。今日咁多問題就係唔能夠溝通啫嘛。所以咧，我哋咧要使人和睦。原來使人和睦咧，原來咧就係使我哋做和平之子。原來咁樣嘅時候咧係有福嘅。嗱，當然為真理付出代價，為真理為主受屈嘅人有福。有位弟兄洗咗禮冇幾耐，同我講：牧師，你教我食飯之前祈禱，但係咧我祈完禱之後咧，發現到我啲餸俾人夾晒去。我話咁就嬲啦，咁就嬲啦！咩叫為真理受苦？為真理。咁有人批評，有人話牧師啊，我想耶穌，有人改我花名叫做耶穌佬喎。我話咁咪好咯，因為你似耶穌啊嘛。今日咧好多時候咧，我哋覺得為真理受屈，其實呢個係有福嘅。嗱，佢今日咧我冇時候咧好詳細將八福講，因為如果講八福咧，可能你話牧師啊，你講到幾時先收聲啊？因為咧8樣嘢咁多嘢講，真係好多嘢講，但係我咧即係好快脆嘅，將佢咧俾大家詳細嘅思想。耶穌認為有咁樣質素嘅人咧，就係一個快樂嘅人啦。Higher happiness 係一個快樂嘅人。各位想唔想做個快樂嘅人啊？想唔想啊？哇！想快樂人睇下真理係點樣？原來咩叫快樂嘅人啊？我記得先個禮拜講過，一個快樂嘅人，真正快樂嘅人唔係佔有，而係分享。唔係為己，而係為他。唔係外在嘅，而係內心嘅。唔係物質，而係心靈。唔係享受，而係犧牲。唔係被愛，而係去愛。哇！各位，有邊個唔中意佔有，唔中意為己，唔中意學外在，唔中意物質，唔中意享受，唔中意被愛呢？但係原來耶穌睇嘅另外一個態度，原來我哋要咁樣俾出付出嘅時候咧，呢個先係真正嘅快樂。
各位，頭先我問大家中唔中意享受快樂啊？你話我都中意噶咁。嗱，呢個中意享受快樂咧，係必須要，好似頭先我所講嘅，要分享，要為別人，要內心裏邊有真正嘅平安。好啦，有心靈，唔係物質，而係願意付出，願意去愛。各位，最重要嘅，你睇睇，哇！原來咧，一個有福嘅人，一個快樂嘅人，一個平安嘅人，一定要有心靈嘅平安，有主嘅生命，有信仰嘅人生，有意義嘅生命。有一個年青人，佢寫咗一個紙條，呢個紙條寫晒咧人生最美好嘅嘢。佢寫到咧愛情啦、金錢啦、名利啦等等嘢，寫好多。然後咧俾一個好有智慧嘅長者，佢話：我得到咁多嘢，係咪我好似天使一樣咁快樂咧？咁點解長者睇完之後皺眉頭，喺我袋度暗支筆嚟畫咗佢交叉，然後加住寫咗幾個字，呢幾個咩字咧？叫做 peace of mind， 心靈嘅平安。啊！呢個後生仔唔服啊！咩話？有心靈嘅平安就得晒一切。咩話？其他嘢都冇用。但係到佢年老嘅時候，佢寫咗一本書，而家係美國一本最暢銷嘅書。呢本書叫做 Peace of Mind， 內在心靈嘅平安。個作者係約翰盧夫納文。佢發現到原來經過人生嘅歷練之後，佢先知道真正內在嘅平安、心靈嘅平安，有主嘅生命、有信仰嘅人生、有義嘅生命，先係真正嘅平安。換言之，生活在信仰嘅人有福啊！生活在盼望當中嘅人係有福啦，生活在主愛當中嘅人係有福啦。大家睇到幾個咩字啊？信望愛，係咪啊？啊，原來咧聖經真係講得好啊！原來咧信望愛三個字係我哋基督教嘅核心。原來我哋有呢幾樣嘢咧，我哋就有福啦。因為佢個內心有咩啊？有平安，有喜樂。各位，你個內心裏邊有冇呢種嘅平安同埋喜樂咧？個個都冇出聲我。嗱，聖經裏邊咧引證翻耶和華所賜嘅福係使人富足，並不加上憂慮。仲有，你哋要嘗嘗主恩嘅滋味，要知道佢係美善嘅。投靠佢嘅人有福啦，投靠佢嘅人有福啦。聖經裏邊講過一個後生仔，一個白夜公，一個後生仔，呢個後生仔乜都有嘅，乜都有，有錢有名譽又做官。而且咧，更加係尋找宗教嘅信仰，但係結果佢嚟到耶穌嘅面前話：我要永生。另外一個老人家呢個白夜公半夜嚟揾耶穌，佢又乜都有嘅，又係做到法官，並且咧係大把錢，並且咧有名有地位。但佢半夜嚟揾耶穌，係揾咩啊？又係揾永生。永生係乜嘢咧？永生咧，好多人誤解。有人信耶穌得水牛，點解啊？個永字唔記得點，個生字唔記得畫，認為永生咧就係死咗之後先得到嘅。其實唔係啊！信耶穌得永生就係信耶穌就在 here and now， 呢個時候你得到屬神嘅生命就係永生。所以咧，呢一個少年嘅財主，一個叫做尼哥德慕嘅人，佢竟然之間係要尋找永生。佢哋乜嘢都有啦，但係佢要尋找一種屬神嘅生命。屬神嘅生命係乜嘢啊？係永生。Why？點解？點解？大家思想下，點解？嗱，今日我同大家要反省，我哋到底缺少咗乜嘢？我哋到底缺少咗乜嘢？我哋有冇真正嘅
快樂，有冇啊？冇人答啊！我哋有冇真正嘅平安？真噶嘛？係。我哋有冇真正嘅盼望？我哋有冇真正嘅愛？我哋有冇真實嘅信仰？我真係盼望大家頭先講出嘅，每個人從心裏邊講，我哋真正得到呢啲嘢。各位，今日物質唔能夠得到呢啲嘢嘅，我哋真正咩啊？原來一個有福嘅人生就係乜嘢？有主嘅人生啊！你有主耶穌在你嘅生命當中，你就得着呢啲嘢。頭先我所講嘅，各位，真福係等於乜嘢？內在生命嘅質素。嗱，今日咧，我嘅口號就係主賜真福，迎新歲。各位，真福係內在生命嘅質素，一個絕不孤單嘅生命，一個有主同行嘅生命，一個有盼望嘅生命，一個滿有信心嘅生命。各位，你要認識上帝，就得平安，福氣就臨到你。聖經嘅說話，主今日要賜真福俾個大家，你肯唔肯接受啊？肯唔肯啊？肯嘅請舉手。邊個唔舉手啊？真係啊，真係。真係唔可以真福啊！我咧就前晚一打開個手機，哇！近來好多呢啲嘢，知道嘛？即係 send 嗰啲恭賀嘅說話嗰啲咧，真係多到不得了，琳琅滿目。但係有人話咧要小心，因為有人會攞晒你嗰啲嘢去嘅，咁即係話咧嗰啲盜版嗰啲嘢咧會攞晒你啲記錄去嘅，咁啊 send 好多。咁咧，突然間睇到同福堂佢主任牧師何志迪牧師嘅師母羅乃萱女士，嗱，佢係一個作家佢寫咗有啲嘢真係好正，不過而家你好似睇唔到，點解？因為太過急啊！我話影就算數啦，唔好寫出嚟，唔好打出嚟啦咁。不過咧，俾大家睇下。我咧就讀出嚟俾大家知道，原來羅乃萱女士咧寫咗個雞年八福，咁我啱啦。今日我講八福，咁啊即刻咧套用啦。所以呢啲嘢咧要盡量攞資料俾大家，咁啊大家咧翹埋隻手咧可以睇到攞到啲資料啦。嗱，咁咧雞年嘅八福係乜嘢啊？我讀俾大家聽。佢話咧祝福你，好似雞一樣咁早起，嗱，唔好瞓得咁晏啊，天天精神又爽利。仲有祝福你，好似雞一樣咁樣立福，身壯體健又滿足，真係幾好嘅寫得嚇。祝福你如雞般起舞，發奮努力夢竟成。祝福你如雞般昂首，滿有自信向前走。祝福你如雞般獨立，展現自我身無知。祝福你如雞般清醒，找到自己心位置。祝福你如雞般報喜，恩滿全家，福滿門。祝福你如雞般高歌，喜訊頻傳，樂綿綿。嗱，大家咧唔使抄啦，因為睇唔到啦。不過聽我講，即係話咧滿有祝福，滿有祝福，好似雞一樣。原來雞有咁多祝福嘅，各位，讓我哋今年咧雞年啊，都滿有祝福，好唔好啊？滿有恩典，滿有祝福，滿有神嘅愛。嗱，咁樣咧，在結束之前咧，我想咧，我哋詩班祝福大家，好唔好啊？頭先我想講嘅祝福係咩祝福啊？係為你祈福啊！嗱，請詩班一齊唱一首祝福頌，好唔好啊？祝福頌。嗱，咁咧就在新年嘅時候咧，大家咧滿有神嘅福，真福有真福咧迎新歲。
多謝詩班，多謝詩班。我哋同心祈禱，好唔好啊？請坐嚇，同心祈禱。多謝主，新年開始，願我哋都能夠準備好我哋嘅新心靈，接受你賜俾我哋嘅真福。天父，求你俾我哋唔好用膚淺嘅眼光嚟睇物質嘅需要，而係睇內在嘅平安。天父啊，願你俾我哋每個人都有真正內在嘅平安同埋喜樂，面對生活嘅一切。願新嘅年開始，我哋每個人都能夠在你嘅真福嘅當中，增加我哋內在生命嘅質素，有主所賜屬天嘅喜樂同埋平安。主上帝，願我哋都打開心門，接受你嘅教導，願你嘅教導成為我哋生命上邊一切嘅需要。願榮耀頌讚都歸俾你，奉主耶穌聖名祈禱，阿門。請各位起立，我哋同唱榮耀頌，願榮耀頌讚歸俾天父。各位。